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一啲 TradingView 比較進階嘅使用技巧啦。第一樣嘢會講嘅咧就係點樣喺呢個股價圖嘅上邊咧加呢個標普500指數。加咗呢個標普500指數咧，可以方便大家比較而家睇緊嗰隻股票相對於呢個大市走勢究竟係強定弱。另外咧，我都會講一啲我常用嘅工具啦。跟住咧，我會教大家咧點樣將個畫面分割做2個或者3個，可以顯示相同嘅股票或者唔同嘅股票，同埋究竟有咩用。此外咧，亦都介紹一個比較有趣嘅工具，就係點樣呢個 copy 其中一橛呢個 K 線圖咧攞嚟做一個比較。最後咧，我會介紹大家咧點樣用呢個 replay 嘅功能。如果我哋想喺股票圖上邊咧顯示呢個 S&P 500指數咧，我哋做嘅方法咧就係喺呢個 Simple 嘅呢度 click 呢個加號，跟住我哋打返 S&P 500指數嘅 index 就 SPX， 咁你會見到好多個嘅。咁其實第一個咧就係我哋需要嘅 S&P 500指數，我哋呢度揀咧要揀呢個新視窗，click 咗之後咧我哋刪返佢。咁我哋會見到呢個 S&P 500指數咧喺下邊嗰度顯示，咁但係我哋想喺上面顯示，咁點做咧？就 click 呢個上移窗格嘅箭嘴，上移，再繼續上移，係啦，去到頂啦。之後咧，我哋會見到咧呢個 S&P 500指數咧係一個線圖嚟嘅。咁如果我哋想變翻做 K chart 咧，要做嘅方法咧就係揮擊個 mouse 揀翻設定。跟住樣式呢度啦，線形圖我哋揀翻 K 線圖，跟住確認，咁樣咧就成功咧將 S&P 500指數放咗喺上面嗰度作比較啦。我哋咧只要喐我哋下邊呢個股票嗰個時間周期咧，其實上面都跟住咁喐嘅。咁但係如果有時我哋想唔睇呢個 S&P 500指數要點做咧？就係上面有個收起嘅 icon， 我哋 click 一 click 佢就可以收翻起佢。咁我哋要保留我哋嘅改動咗嘅嘢咧，可以 save 咗佢，等下次我哋可以好易咁樣用翻咧。咁就用翻我上一堂教嘅技巧啦，就係 save 翻呢個範本，英文叫 template， 跟住我哋打翻呢個名啦。之前我哋係用咗 my first template， 跟住 click 儲存。咁係咪 replace 咗佢啦？咁我哋 click yes 啦。咁我哋就可以咧 save 咗我哋而家加咗嘅 S&P 500指數嗰個 template。跟住我想講一啲我常用嘅工具啦。第一個工具我想講嘅咧就係趨勢線。趨勢線係比較簡單嘅啫。咁其實我哋用股票嘅兩點咧，就畫咗一條趨勢線出嚟噶啦。咁而畫咗一條趨勢線咧，其實我哋可以改顏色噶。咁譬如呢條係 support line， 咁我哋用翻紅色啦。亦都可以打啲文字上去嘅。咁而咧，亦都想講一講咧，呢個工具嘅話，如果我哋成日有啲工具想常用嘅咧，我哋可以呢度有粒星咧加入收藏。加咗入收藏之後咧，你會右上角呢度咧會見到有個可以移動嘅 box 咧，就會見到我哋收藏咗嗰啲工具啦。咁如果呢個收藏咗嘅工具，我哋想熄咗佢要點做咧？就係 click 一 click 呢粒星，咁啊會刪咗噶啦。平時我哋買股票嘅時候咧，如果我哋想記錄咧，究竟我哋幾時同埋咧等幾錢買入一隻股票，同埋我哋想咧知道咧，究竟我哋打算係幾錢會止蝕或者幾錢會止賺咧？咁我哋可以用一個工具咧，叫做多頭部位。如果我哋 long 嘅時候就用多頭部位啦，如果我哋要 short 一隻股票咧，就用空頭部位。咁而家我示範一下點樣去 long 一隻股票。咁我哋先 click 呢個多頭部位，跟住咧，譬如呢隻 Meta 啦，我哋想響突破上次高位664蚊嘅時候咧，就買入。咁假設我哋響5月22號呢日咧落呢個 order 嘅，咁我哋 click 啦，咁就會有個多頭部位呢個 tools 走咗出嚟啦。跟住我哋可以 set 翻究竟幾錢止蝕啦。譬如話我哋揀614蚊止蝕啦，而止賺嘅位咧就上次嘅高位啦，高少少啦，咁就會見到呢個多頭部位咧，就會大概響呢個614蚊買入，614蚊止蝕，
而748蚊咧就會止賺嘅。呢度咧亦都有其他指示咧，information 睇到咧就話，譬如我哋呢個指示價咧大概係會係蝕咗7.47%啦，而止賺咧就會賺到12.73%，而個 ratio 咧就係1:1.7啦，即係話我哋蝕1蚊咧會賺到1.7蚊。咁亦都咧，我哋睇到咧，我哋究竟係邊日 set 呢個 order 嘅就5月22。如果我哋想精準啲咁樣呢個設定呢個買入同埋賣出嘅價位咧，我哋就可以揀呢個設定，而喺裏邊咧就可以輸入我哋嘅進場價、stop loss 同埋take profit 嘅價錢啦。如果我哋想睇下我哋呢個止賺位咧 set 得好唔好咧，例如咧佢係咪接近上一次呢個股價嘅高點咧，咁我哋可以畫一條叫做阻力線嘅嘢上去啦。咁用拉畫咧就好容易嘅啫。咁我見到譬如話呢個742蚊係上一次大概上一次嘅阻力位啦。咁但係其實咧呢個阻力位咧好多時其實唔係一個絕對嘅數值㗎，好多時其實係一個 range 係比較適合啲㗎。咁我哋可以點做咧？就我哋揀翻呢個圖形啦，我哋揀長方形。咁我哋可以拉一個長方形嘅圖形出嚟，咁樣咧就會比較清楚啲咧，見到大概嗰個阻力位係喺邊度啦。之後咧，我想介紹一個叫做成交量分佈指標啦。咁其實咧 ，TradingView 提供咗兩組嘅工具俾我哋用嘅。咁兩組有啲咩分別咧？我而家講一講。譬如話，第一個就固定範圍嘅成交量分佈圖，咁我哋揀咗啦。我只要 click 兩個位置，兩個日期嘅位置啦，咁呢個就會顯示到呢隻股票由大概3月17號到7月18號，佢嗰個成交量嘅分佈。咁呢個係第一個方法啦。咁如果我哋要改嗰個顯示嘅時間長度咧，我哋可以拉呢個分佈圖嗰個左右兩點，咁咧佢就會顯示唔同時序嗰個成交量分佈嘅情況啦。而另一個成交量分佈圖咧，係會顯示由 current day 到之前某一個日子嘅股票嘅成交量分佈嘅。咁我哋要揀呢個咧，就要揀翻呢個叫做瞄定成交量分佈圖，英文咧叫做 Anchor Volume Profile。咁揀咗之後咧，我哋只要揀，譬如話我哋要佢顯示到邊一日嘅成交量分佈咧，我哋譬如 click 咗一日，咁佢就會顯示由今日到呢一日，大概係4月8號唔同日子嘅成交量分佈。咁我哋只要將個幅股價圖拉開少少咧，就唔會重疊咁顯示啦，咁就方便我哋睇啦。我哋而家畫面咧已經有好多嘢，其實有時睇落去咧都幾花嘅。咁我哋如果有啲嘢想暫時唔睇，但係又唔想 delete 佢，咁我哋點做咧？其實右手邊咧有個叫做物件樹，英文叫做 Object Tree， 我哋 click 佢啦，就會見到，譬如話我哋左邊個Volume Profile 啦，我哋想唔睇啦，咁我哋只要揀咗佢之後咧，呢個有隻眼仔 click 隱藏。咁我會消失咗噶啦。其他 object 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咧嚟將佢隱藏或者顯示翻嘅，譬如話甚至乎平均線都可以做到嘅。或者頭先我哋嘅多頭部位啦，熄咗佢，埋呢個阻力線啦，熄咗佢。跟住我想講咧，點樣將個畫面咧分割做2個或者3個嚟顯示唔同或者相同嘅股票。咁我哋右手邊右上角呢度咧有個叫做版面設定，我哋 click 佢，就會見到下邊咧有好多種選擇嘅。譬如我哋要將個股票或者呢個畫面分割做左右兩邊啦，咁我哋 click 呢個第二個啊，咁會見到咧 Meta 啦已經分開咗左右兩邊啦。咁分開咗左右兩邊嘅好處咧，就係話
佢兩幅圖咧係完全獨立嘅。譬如話呢度我要右手邊呢個啦，我要熄咗呢個moving average 嘅 line 啦，咁而左邊呢個咧唔會受影響嘅，或者右手邊我哋呢個要顯示翻呢個 S&P 500指數左邊咧係唔會受影響嘅。咁如果咧我哋想佢哋同步顯示咧，要點做咧？即係左邊度喐嘅時候咧，右邊都會喐咧。咁我哋揀翻個版面設定啦。我哋有呢個叫時間同埋日期範圍，我哋都 enable 咗佢。咁咧就會見到咧，我哋喐嘅時候咧就兩邊一齊喐嘅。而分割咗畫面咧，究竟有咩用途咧？其中一個用途咧就係我哋想比較兩隻股票嘅走勢啦。譬如話我哋想比較 Tesla 嘅走勢，咁左邊揀 Tesla， 右邊揀 Meta 啦。跟住我哋可以拉翻佢，會見到咧唔同時間佢嗰個走勢咧有啲咩分別啦。而分割咗畫面咧，其中一樣好有用嘅地方咧，就係譬如話我哋想睇翻某一日個 daily chart 裏邊嗰一日嘅小時圖究竟係點咧？嗱，譬如話我哋想睇翻特朗普加關稅嗰幾日，譬如話假設呢日大跌嘅4月3號啦，咁我哋只要喺左邊度揀翻4月3號，咁右邊呢度咧都會去翻大約4月3號嘅位置，我哋放大右邊呢幅圖啦，我哋會見到一日開始4月3號嗰日嘅15分鐘嘅走勢圖係點，咁睇得好清楚。甚至乎我哋要揀5分鐘圖咧，都可以睇到嘅。4月3號，呢個咧就5分鐘圖啦。跟住我想講一個比較有趣嘅工具，亦都比較少人介紹嘅咧，就係呢個複製呢個 K 線圖，即係股票價格走勢圖嘅法啦。我哋變翻做一個畫面，嚟縮翻細。我哋揀翻 S&P 500指數。我哋見到呢個係最新至到9月22號嘅 S&P 500指數。咁呢幅圖咧，我哋會見到咧，可能以前咧有類似嘅走勢出現過。咁譬如話，我哋揀翻疫情時間啦，試過有一段時間係大跌嘅，譬如話呢段時間啦。咁同今日嗰個走勢其實有少少相似。咁我哋點樣複製佢咧？我哋揀左手邊嘅工具啦，會見到一個叫做複製 K 線。我哋揀開始日子，到我哋想複製到幾時咧？喺度呢日會見到一個複製咗嘅 K 線圖。咁我哋揀 cut 咗佢啦，我哋拉去今日嘅日子。要 cut 佢咧，就揀 Ctrl X 就得啦，撳住 Ctrl X， 跟住我哋撳住 Ctrl V， 呢幅圖咧就會複製咗下邊嘅。咁我哋可以拉翻上嚟啦。咁我哋可以隨意喐動咧，攞嚟做一個比較啦。咁會見到咧，疫情嘅時候。2020年嘅時候，同今日咧呢個股票嘅呢個 S&P 500指數嘅走勢咧，其實都係有啲相似嘅。而呢個複製 K 線嘅工具咧，有個技巧我想講嘅咧，就係當我哋揀咗呢個要複製嗰個時間周期，譬如話我哋呢個而家藍色呢個顯示大概係由1月、2月啦，到而家10月尾啦，即係大概係9個月嘅時間周期。當我哋複製咗之後咧，我哋咧就唔好再 zoom in 或者 zoom out 呢幅股票圖。
如果 zoom in、zoom out 咧嘅時候咧，我哋再拉翻上去咧，其實對唔到嗰個時間週期嘅。嗱，假設而家我再做多一次啦，我去翻呢個疫情時候2020年啦，我哋揀多次複製嘅 K 線，由依日到依日啦，跟住複製咗之後喎，我哋揀 Ctrl X 啦，去翻今日嘅日子，跟住如果我哋咧放大咗佢 ，in paste， 你會發覺咧，佢會係對唔到嘅。所以咧，我哋貼上呢個 K 線之前咧，千祈唔好 zoom in 或者 zoom out 原本嗰個走勢圖，咁就得噶啦。跟住我想同大家介紹個功能咧，就叫做重播，英文叫做 payback 啦。呢個功能咧，容許我哋咧喺股票圖上面揀是但一點咧，跟住個系統咧就會開始 payback 翻佢之後嗰啲股價嘅走勢圖。呢個功能咧，對於我哋用嚟呢個學習或者回顧翻我哋唔同嘅睇圖技巧咧，係非常之有用嘅。要開始重播咧，喺上邊呢度揀呢個重播按鈕，跟住咧之後我哋可以喺股票圖上面咧揀是但一點攞嚟開始嘅。我哋揀咗呢點啦，之後我哋揀呢個播放啦，咁佢就會開始慢慢咧逐日咁樣 payback 翻噶啦。咁如果我哋咧覺得慢得滯咧，我哋可以揀1x 或者3x 咧、5x 咧嚟控制個播放速度，亦都可以停咗佢啦，跟住逐格播放都得。而播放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可以落一啲我哋想用嘅指標，譬如話我哋想喺某個位置落一個 order 啦，譬如話如果佢升翻上嚟嘅話咧，我哋可能會落一個long 嘅 order 啦，打咗之後啦，跟住我哋咧就繼續重播。咁過咗呢段日子，佢都升唔過嗰個我哋想買入嘅位啦，咁我哋就放棄咗呢個買入嘅 order。另外咧，我哋可以同一時間重播2隻或者3、4隻嘅唔同嘅股票走勢嘅。咁首先我哋咧就停咗呢一個而家做緊嘅重播先啦。之後咧，我哋揀翻上面呢度版面啦。譬如我哋要同一時間比較2隻股票嘅走勢，譬如左邊呢隻咧就 Meta， 右邊呢隻咧就 Nvidia。咁我哋揀是但一隻啦，上面 click 翻重播，我哋揀翻以前日子是但一個日子啦，跟住我哋開始 click，咁咧佢就會2隻唔同股票嘅走勢圖咧，會同一時間喺度重播。咁我哋可以比較翻佢嘅走勢啦。另外有一個功能咧，我都想同大家介紹嘅，就係話我哋重播嘅時候咧，呢度唔係可以揀 K 線嘅，K 線即係話我哋可以揀是但一日啦。但其實我哋有個功能咧，叫做隨機 K 線㗎。如果我哋揀咗呢個咧，個系統咧就會是但揀一日，我哋係唔知邊日嘅，佢就開始呢個重播嘅。咁個好處咧就係話我哋唔會知道之後嘅股價走勢咧會係點樣，咁睇嘅時候咧就會比較客觀啲啦。另外咧，重播嘅時候咧，除咗我哋可以揀每天咁樣重播啦，亦都我哋可以揀咧，其實咧每小時或者2小時、3小時咁樣重播。譬如我哋揀小時圖啦，每小時重播應該話，跟住我哋咧再揀 Pay 啦。咁其實咧你會見到咧，同一日裏邊咧，佢個股價係上上落落嘅，因為一日有6個鐘嘛，咁佢會上落6次嘅。咁而重播嘅時候咧，我哋一樣可以揀翻小時圖嘅。咁小時圖嘅重播咧，會睇得清楚啲啦，到一支巴咁樣 show 翻出嚟啦。
咁今日嘅教學咧就係咁多啦。我而家講呢條片嘅日子咧就係9月23日。咁標普500指數咧個收市咧係6656點嘅。咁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咧，請 like、share and comment。